即係有套標誌就同你哋家裏邊換下條棍咁樣嘅，有啲招式咧我睇到好相似，嗰啲係謠傳啦，我哋當佢咩都好，但係同一家人嚟嘅，始終出身都係。因為咧嗱，好似我哋你虎學雙龍啊，嗱呢啲嗱。咁我哋有咯，有咯，嗱呢樣嘢咧嗱有咯，係啊，又係嗰啲嚟啦，知唔知啊？嗱你一堆埋嚟，嗱咁標誌咯，其實同我哋係好相似啊呢個祭橋咯嗱，有堆埋祭橋啱啊，打埋嚟，打埋嚟，分財咯。跟住人哋到呢一隊咪綁手咯，完全人哋打埋你嘅時候一樣攤手啊！你睇一啲攤手咯，即係標誌咯，綁手攤手，完全喺度。係咩？所以你一睇你知，哇！洪拳，咦？同埋詠春原來係自家人以前咧好多唔知嘅喎。有啲人拍戲咧就洪拳與詠春。係啊！你有睇過呢個戲未啊？係洪拳與詠春洪熙官方世玉呢個洪熙官嘅方世，洪熙官嘅老婆方詠春。我嚟啦。咁佢咧就以前啲人咧就短橋短馬，即係嗰啲衫嗰啲鋪住晒，你行大步啲起腳都起唔高噶嘛。但係而家你睇啲人啲詠春硬到同埋嗰個根本咧就係以前嘅嘢，而家改變晒。同埋嗰個鐵我見你哋打鐵線圓槍哇，完全係寸勁嚟嘅。係啦。我哋以為成日就係我哋詠春有寸勁嘅，唔係家都有寸勁。係啊，所以好多時咧，我哋而家大家研究師傅咧就成日教我啲嘢咁我好多謝佢。原來佢係有寸勁我哋呢所俾人哋睇點為之尋橋洪家嚟尋橋咁尋住啦，啱啦，唔係一樣其實咪似我哋嘅好啊，尋橋打冇分別。就係啱你唔解釋你聽，唔示範出嚟俾你睇，你有條又尋橋，又綁手，又穿手，又攤手，原來洪拳原來有晒嘅喎，你睇人哋一個咁已經攞咗即係我哋嘅更手啦，你1、2、3一條將啲氣哇！呢度完全一嚿肉都搣唔到咯喎！係啦，你睇人哋真係唔係講笑嗱一抽落去你睇哇，嗰浸皮抽唔到呢啲氣即係由丹田上咁啫嘛壓你睇其實呢下打人㗎，打人㗎其實就更手呢個更手，若果你再向前啲攞我㗎啦，所以淨係我隻手一樣嘅。呢啲嗱呢啲呢全部呢個運啲勁你睇個肚腩圓，哇，好實淨喎你睇下 ，OK 喎72歲㗎啦，哇！啲氣咧運入嚟你睇呢度，單邊呢啲翹手，而家喺翻債度知唔知所以你一睇就呢啲陰陽並合呢啲力向下，啲力向上，咁我運完一齊啦，嗰啲氣呢啲係呢啲係內家功夫啦。同咗標誌啦。黐住又係黐住擠住啦。所以以前話洪家嗰啲翹手咧，硬翹馬你睇下，係咁攻咧，係起晒出嚟啲護手逼橋啦，
身呢啲喺晒度啊！當阿趙師傅運動緊嘅時候咧，個背肌咧係完全係一嚿嚿嘅嚇。依家以佢咁嘅年紀咧，真係好難得啊！睇下個馬步從冇離過地喎，好犀利喎！嗱，今日咧我真係近距離啦，我摸到你真係好犀利先。嗰啲運到氣咧，哇！成身咧呢度呢啲位置全部嗱，咁你諗下啦，咁你話你唔強壯，當然強壯啦，所以有陣時係啦，你咧真係好嘢，因為師傅真係師傅，你係師傅級嚟噶嘛，大佬嗰啲點都感染到你，有啲發咗啲事，佢真係，所以話師傅咧，我好佩服你。我都要偷些少嘢，今日又偷到啲咁多嘢啦，起碼我第日翻到去都，喂，你唔係屙屎唔出啊嘛？唔係，我都學你，咁樣先係大佬啊！原來，哇，好犀利，同埋啲腳你從冇嚟過，每一步係踏地落，唉，嗱，所以咧就係，喂，周星馳都識貨㗎，周星馳又跟我學嘢㗎嘛。係啊。咁而家我拍緊套戲嗰度咧，佢又叫我下次翻嚟啊，你玩到啲絲拳啦，我哋幫你錄咗啊，然之後咧就喺電影嗰度介紹出去啊，佢真係識貨。因為上一次咧，佢套戲已經係成日提倡一個叫鐵線拳。係啦。咁依家啲人咧成日就問鐵線拳係乜？今日難得喺你咁樣嚟解釋咧，就事實上亦都打埋啊。咁好似話齋，真係能夠知得到做乜啊嘛。係。我亦都見過好多人玩鐵線拳，有啲玩到無聲無息。有啲，你睇下你依個響音嚟㗎嘛，大佬啊你，事實上嗱你嘅聲音各樣咁提出嚟，有啲玩到無聲無息咁。係啊！你真係嗱，真係師傅，真係師傅啊！佢好有深度感啊！佢睇到人啲嘢，睇到我啲嘢，咁佢有感而發啊！咁我哋就點解咧？我哋要即係我哋成日即係睇人哋嘅嘢就充實到自己。係啦，啱。睇人哋有好嘅嘢咪留低咯。啱。觀摩下人哋嘅嘢，所以你能夠咁樣咧，對玩功夫嘅人咧，佢精嘅會學到你些少嘢。係啊。但老實講，十足就冇。所以人哋以前咧，好多人咧都唔肯露啲嘢俾人。係啊，偷師嘛。你嘅心裏邊 open，你肯去話俾人哋聽每一下手點樣去做咧？老實講，好多人玩緊洪家㗎嘛。係。哇，好多人師傅話幾好神秘咧。係啊。咁樣。即係我唔係話人哋教與唔教，但係佢自己叻啲，佢自己心中有數，佢自己識得係點去做，啱先？咁啊已經即係呢一套拳咧，以洪家嚟講都已經係非常之珍貴，裏邊一個氣功，係咪先？係啊！你香港好多師傅舊一輩嘅，有幾多個了可以數得出？幾多個識佢玩鐵線拳？唔係識佢，或者有啲都未必了解啊。係啊，有啲都學咗啲又未學得正，佢就唔識去了解咁樣啦。嗱，今日咧我亦都嘥咗好多時間訪問你啦。哇！你真係我好開心啊！你訪問我等我有機會同我哋嘅觀眾同我哋嘅武林界喺世界上所有嘅人咧都喺度 say hello。希望咧就大家多啲聯繫，多啲嚟大家溝通下，尤其是我哋嘅鄭志榮師傅個詠春嘅師手攤手。若果再未走，我哋揾埋你個高足下佢五郎八卦棍。好，嗱，我哋咧就期待下一集
咁希望咧你哋多啲聯絡啊！我個地址就係7號北海街，係啊彌敦酒店隔離，日東酒店，Leadon Hotel， Eaton Hotel， 同埋咧 Temple Street， welcome， OK， OK， 多謝，多謝。嗱，我哋握下手先，因為我哋呢啲前輩啊，我哋一定要學習。好，嗱，我哋真係好難得㗎。好難得，我哋識咗10幾年咧，以後真係好老友，係咪先？即係起碼我哋交個心，唔係交乜嘢，係咪先？係交個心。OK， OK，拜拜，拜拜。